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摘星路上呢個頻道咯噃，我係 Maria， 我係 KY 廖廣源。KY 啊，你記唔記得咧？我哋喺第一集嘅時候咧，講過老人孤獨嗰個問題。係啦，因為咧，我哋都係曾經都提過咧，其實孤獨呢樣嘢咧，好多時都係為老人家嚟講咧，係一個殺手嚟嘅嚇，因為佢會令到佢抑鬱啦，個人好低落啦咁嚇，咁所以我哋點解我哋要留意下乜嘢情況會令到老人家咁孤獨咧？我記得咧，好多時我舊時係仲係好前線嗰陣時候咧，做老人服務咧，咁我打過一個電話好多年前啊，仍然而家都仲係好深刻咧，我打俾一個電話俾一個伯伯。嗰個伯伯咧，因為太太過咗身咁我諗住慰問下佢，咁我打俾佢嘅時候咧，佢竟然點樣答我咧？佢話朱太啊，因為佢好開心，我打電話俾佢，佢話你知唔知啊？嗰陣時唔係冇，嗰陣時仲未有 smartphone 啊 WhatsApp 嗰啲嘢啊嘛。佢話我呢個電話咧一個幾星期冇響過咁你可以諗下一個獨居嘅老人家個幾星期冇人接觸過佢，嗰個心情幾難受咧？其實咧，老人孤獨，我哋喺上一集我哋講退休嘅時候咧，就講啊，當啲人退咗休之後，佢啲朋友冚唪唥變晒啦佢唔見佢冇咗自己以前做嘢嘅時候朋友。如果佢唔可以再重新建立佢啲朋友咧，佢啲朋友就會越嚟越少咁呢個關乎係嗰個人嗰個social skills 嘅問題咁啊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嘅。係其實講開呢樣咧，你喺度講嘅時候咧，我一路諗緊，老人孤獨咧唔可以一個等號咧，等於佢獨居當然獨居係令到老人孤獨一個非常非常之其中一個因素啦咁應該我哋再講獨居，但問題就係嗰個老人家，如果佢就算同人哋住，或者自己一個人住，梗係更加孤獨啦。就算佢同人哋住，如果佢喺個人際關係嘅技巧，或者佢老嗰陣時候情緒，或好似我哋講中年以後好多個變化，佢唔去正面去處理嘅時候咧，慢慢咧就會搞到自己啲個性啦，越嚟越孤僻啦，令到身邊就算佢有個老伴又好，有啲仔女又好，孫咁又好咧，怕咗佢嘅。有時啲老人家點樣可以自覺咧？呢樣嘢真係都幾考人嘅喎，即係幾難嘅喎，係咪？自覺呢樣嘢咧就真係好難，你要慢慢要同佢傾，等佢自己 realize 個老人孤獨嘅問題，除咗正話唔見晒啲朋友，即係你講得啱啊，即係佢同人 relate， 即係開始啲脾氣唔好。我哋成日聽到啲西人成日講，This is a grumpy old man。點解咁 grumpy 啊？即係少少嘢咧，好大反應，好啲嘢就好唔中意啊！乜都唔中意。嗱，我哋要留心咧，可能有好多原因。係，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有好多嘢佢 handle 唔到。係，當你年紀大咗嘅時候咧，我哋就有好多失落啊。係，其中一個失落咧，就係你身體上好多你以前做到嘅嘢，你而家做唔到啦。但係佢講唔到出嚟，又唔講俾人聽，或者佢知又唔肯講俾人哋聽。係啦，佢講唔到俾人聽，咁佢就一路係咁退縮 withdraw。其中一樣嘢，佢個變化就係好多時好多老人家聽嘢聽唔到啊。係，想投入都唔得，或者自己唔想人知自己聽唔到嘢咧，唯有人哋約你去街，你就推人哋啊，我唔去。其實個心底背後嘅原因係因為自己聽又聽得唔好，亦都唔想俾你自己嗰啲朋友知道自己個狀態冇舊時咁好，咁就收埋咗自己喺屋企裏邊咧，就真係仲慘。係啦，我咧就戴緊個 hearing aid，其實我都幾嚴重下，我失聰幾嚴重下嘅。我可以應付得到咧，就係我去邊度同啲朋友咧，我第一件事就話俾人聽，我戴緊個 hearing aid。係所以咧，我有時可能聽唔清楚。我話如果你見到我九唔搭八嘅時候咧，你就知道係我聽唔到。不過 KY 我非常欣賞你喎，因為好多人咧，我好得意嘅，我覺得啲好多人咧就自己有一啲嘅個身體嘅狀態咧，唔係好舊時咁好咧，唔會話肯攞出嚟講俾人哋聽，又或者你有時攞自己個 hearing aid 嚟講笑添。呢一個咧要有一個好
豁達嘅胸襟先至得嘅嚇。咁但係如果你肯講咗俾朋友聽，好似我哋話，我哋成班朋友，譬如我哋知道嗰個環境去飲茶可能太嘈啦，傾唔到偈嘅，咁朋友都會有就到你噶嘛。可能我哋去第二個地方容易傾偈嘅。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互動嚟嘅，朋友亦都好中意你係會參與噶嘛。咁所以大家要去互動，但係如果你唔出聲，唔係個個好似你咁樣肯去講出嚟咧，咁咪個老人家咪越嚟越孤僻，或者真係收埋咗自己咯。係啊，所以呢樣嘢咧就係話，其實要由後生嘅時候要 train 佢哋個 assertiveness 啊。係。你個自信啊，你個自信好緊要啊。我就話我係聾噶啦。咁我話俾你聽，我係聾啊！我記得好好笑，你啱啱我哋仲翻緊工咧，嗰陣時我記得你啱啱用啊，嗱好得意嘅，我覺得社會上面咧對於聽覺啦嚇即係差少少有問題咧，佢戴眼鏡係完全冇問題嘅喎，但係聽覺問題咧，啲人咧就冠以一個唔好聽嘅名俾佢，叫做耳聾機，其實係一個助聽，係等於我哋戴眼鏡一樣啫嘛。我記得咧，你嗰次第一次我哋成班同事食飯，咁你話俾人聽，我用咗個即係 hearing aid 用英文講，咁跟住有個同事咧，好似好同情你咁啊！你做咩要用耳聾機啊？我記得你當時好好笑，我聾咪要用咯咁樣。自信好緊要 ，assertive 都好緊要嘅。係啦，要承認自己有啲地方係冇咁好。所以到你年紀大咗咧，你個自信要好緊要。如果唔係咧，你好多呢啲嘢咧就將你困咗喺度，你唔敢出去見人嚇，又聽唔到。出去你聽唔到，咁我不如唔出去啦，咁久而久之咧，咁你就你越係咁咧，你個情緒就越 down，因為太多 frustration 啦。嗱呢個又係到老人家到佢大嘅時候，如果佢處理唔到好多嘢咧，佢就好多 frustration。肯唔肯揾人幫嗱？如果我覺得咧，如果樣嘢都攬晒上身，自己做唔到又唔揾人幫咧，咁就越嚟越多沮喪啦 ，frustration 即係好多沮喪啦。咁但係如果我又好攤開，我啲電腦唔識嘅喎，我啲 smartphone 有啲嘢我又唔識得搞喎，嗰啲 IT 又唔識，佢好肯去學，好肯去問或者揾啲後生幫。啲後生其實好樂意幫，好多時我見到，唔係個個得咯，又係令到一個問題嘅原因。係啊，咁所以咧，如果我見到啲老人家孤獨咧，第一我哋要明白究竟佢有啲咩嘅 frustration 嚇，有啲咩嘢令到佢 withdraw，令到佢 withdraw，咁慢慢喺呢啲方面嗰度幫佢嚇。另外一樣咧，我成日都鼓勵你年紀越大咧，你就要主動出去扭人哋傾偈嚇，同埋咧唔好有啲人咧就好鬼嚴肅㗎，我同人傾偈。我要係 productive 嘅，我成日話咧唔使嘅，你同人傾偈吹水，我成日贊成係吹水，吹完就冇事啦，係咁。係啊，求其天南地北嚇，無厘頭咁樣講一大輪，其實係幫你個情緒 raise 翻拉翻你個情緒。不過你講開呢樣咧，我記得我舊時做好多講座咧，講開心嘅老年 positive aging 咧嚇，咁我接咗啲老人家咧好得意嘅喎，就算我身邊老人家都係嚇，咁我爸爸係一個快樂老人，所以係例外嘅。咁但係我身邊其他老人家喺佢出邊同啲朋友吹水嗰陣時候咧，佢就一個樣嘅，好輕鬆，哇講東講西咩都我都可以講，但係一翻到屋企咧，唔知點解嘅喎。就會蹲翻一個老人家款，蹲翻即係老人家阿爺又好，阿公又好啦，蹲翻個款，同啲細路咧就保持一個距離，好似咧唔知係咪啲文化或者傳統覺得，老人家就要咁樣噶啦嚇，同啲後生咧就保持佢，咁你咪做咩？如果唔係見到啲老人家同啲孫孫玩得好開心。好投入嘅，你話呢個場景幾快樂咧嚇，咁我所以都奉勸一啲老人家，唔好以為咧老得嚟咧就要蹲起個款，全世界都當咗你擺到上你上神台咁樣去唔係供奉佢，即係尊敬佢咁樣嚇，咁反而咧就另外自己建立咗一個好大嘅場啊！啲細路仔或者啲後生想嚟同你接近啊咁啊！我記得我舊時我奶奶啦，我奶奶過咗身我都好懷念佢啊！我奶奶又好開朗嘅老人家，咁人哋好中意同你親近，好中意同你講笑，好中意同你玩。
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我敦唔敦你個款，哇係即係唔係個至高無上咁樣，你諗下你想唔孤獨都唔得啦，係啊，係咪啊？呢個就係我哋上次講，我哋上次講退休就係我要擺低我哋自己嘅身份個身份。就算退咗休之後，你阿爺阿公，你係公嘅身份冇得擺低噶嘛，即係你唔好諗住用傳統嘅觀念我諗第時如果我做嫲嫲啦，我希望我第時做嫲嫲啊，或者做啲外婆啊，或者唔係我冇得做外婆，兩個仔兩個做嫲嫲啦。咁可能會好開心嘅喎，即係一個開心嫲嫲同佢玩，佢會印象就算我第時唔喺呢個世上，佢哋會記得我嫲嫲好開心嘅喎。但如果佢個印象，我嫲嫲啊惡到飛起嘅，咁即係其實係嗰個孤獨咧係自己造成咧有啲情況。咁當然都係有啲環境因素，我哋唔可以去一沒講，但係有啲我哋要自己有個自覺咯。係啊，我哋成日要鼓勵，如果啲老人家係咁咧，就鼓勵佢出去。嗱，有一樣嘢大家唔知有冇留意？你附近嘅麥當勞或者 Tim Hortons 你會又會成日見到一台兩台啲老人家維園阿伯嗰啲圍住喺度吹水。其實我係好贊成呢啲老人家咁做。其實佢出去咧，其實咁樣吹水對佢嚟講個精神健康咧係有好大嘅幫助。我諗起我老爺，我又係好懷念老爺。我老爺咧舊時咧去飲茶咧，飲茶又係啦。佢唔係淨係坐自己嗰圍㗎，所有圍台佢都坐一陣，即係同人哋傾一陣嘅，跟住走人傾一陣，講下時事，講下其他咁樣咁變咗係喺嗰度建立翻啲朋友咯。即係所以孤獨，但係如果上述所有嘅方法咧都係唔得嘅，咁可能咧去參加啲社會服務。我眼見啦任何中心嘅社會服務都係，或者日託中心，或者有啲老人，而家好多老人家有好多唔同嘅，即係active seniors program 又好，或者俾一啲年紀大啲嘅老人家又好，你出到去咧，你就會識到新朋友咯，或者有啲其他嘅活動咧，社區嘅活動咧，你要肯行出第一步。我自己舊時做日間服務嘅第一份工喺加拿大，最好難嘅，呢個係真係嘅，要鼓勵屋企人好想去出去接觸下啲新朋友喎。如果我哋用好多愛心當時，即係如果我哋唔係鼓勵佢行出第一步嘅話咧，佢永遠都留喺屋企。但係當佢行咗出嚟第一步咧，佢哋咧永遠都記住咧，另外一個好開心嘅黃金歲月咧，就係喺佢唔同嘅服務參加唔同嘅服務，參加唔同嘅活動時，好開心識咗好多新嘅朋友啊！我覺得呢個咧都係一個非常重要嘅咯。係啦，其實呢個就係去翻我哋成日想教人啲 social skills。係。所以我哋啲 course 第一個習作就係你出去約一個你唔識嘅人。係咪？即係你出去要接觸一啲陌生人咧，有啲係難嘅，唔係好似我哋咁容易去同人哋新啲朋友傾偈。但係我覺得要衝破咯，要衝破呢個關口啦。其實衝破呢個關口咧，我見到真係好多老人家去到我哋啲日託中心，佢哋好開心，啲朋友就識得唔係淨係啲老人家喎，可能識得啲義工或者識得其他嘅同事啊咁，大家又好即係令到嗰個晚年嗰個生活咧好歡樂㗎。係啦，所以啲老人家其實到咁上下應該去社區中心度參加下啲活動。我見過好多老人家參加咗啲活動之後，開心好多㗎。個老婆話俾我哋聽，哇！今晚我見佢瞓覺嘅笑㗎。係啊，最近我都鼓勵咗我。去完之後翻嚟笑㗎。係啊，個唔同晒。我最近鼓勵咗我一個朋友嘅媽媽參加咗我哋即係有一啲日託嘅活動咧，佢成家人都覺得佢個人開朗咗，冇咁 grumpy 啊。係冇咁 grumpy。雖然佢開頭都係話，咦有冇去啊？點，但係去完之後咧，佢又好開心。咁所以咧，我希望咧，其實唔係話咁簡單。話講幾句咧，就有解決咗老人孤獨嘅問題。但係希望我哋透過今日呢個傾談咧，起碼可以提高大家對呢方面嘅 awareness 咧，就察覺啦。如果你身邊有啲咩朋友，你覺得佢比較孤單，即刻帶唔到佢出街咧，你可以真係打下電話，或者同佢傾下偈，或者 send 一啲短信俾佢，令到佢知道咧，其實佢好有人關心緊佢咧。呢一樣嘢雖然係我哋做得好微小，但係用愛心去做嘢咧，就其實呢個咧已經係對於佢哋整個人嚟講咧好開心嘅。咁我希望咧，或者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呢個頻道啦，佢哋悶悶地嗰陣時，又睇下我哋嘅 YouTube 啦，可以有一啲 share 訂 up 啦。記得鼓勵啲老人家去吹水。其實呢個叫吹水王。OK，好 ，thank you，我哋下次再傾。